各位大佬，大炮麥打邊爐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。就喺尋日，我去街市買餸，聽埋冚等嗰個富靚婆，佢搭住我嘅膊頭，好認真咁同我講，話大炮麥打邊爐好閪使得。我專登試咗2鋪，果然係掂過碌蔗啊！攞你命，3000。開頭嗰陣時，我聽佢咁講，真唔係幾信㗎。我心入邊諗，喂，大佬啊，你咪鹹蛋嘅啫，識鬼打邊爐咩？但我由佢堅定嘅眼神可以睇得出，佢份人好真，又有愛心，做朋友認真係一流嘅。仲有佢隻鹹蛋比尋日足足貴咗2毫子一個，咁嘅價位對我呢挺除咗窮之外乜都有嘅男人嚟講，無疑係識上加。喂，哎呦，有啲料喎，我攞咗佢，喂，等先。好嘢吓，睇嚟我低估咗你。不過你都咪開心住，我出水強最中意嘅就係啲有實力嘅對手。喂，唔係嘛？咁都俾佢走甩咗，有冇搞錯啊？屌，可以掙脫我呢招劫命鴛鴦鎖，你都算巴鳩拜下。睇嚟遊戲越嚟越有意思啦。呢個係一場高手之間嘅博弈，一攝拉開，射佢一炮。喺呢個 moment，我已經唔係好記得俾佢踢咗幾多腳啦。我淨係知道，越係呢種情況就越要保持冷靜，因為合路相逢唔係我死就係你亡。喂，咩料啊，大佬？成村人走過嚟做咩啊？有咩事？我出水強插唔掂咩？不過既然一場嚟到，做虧嘢嚟，跟手開大，打他，快打他，傻豬啦！再嚟打咗成6分鐘，對面班友先攞我3個人頭，睇嚟佢哋都好大有限啦。阿 K 姐們做咩啊？咁近都要傳送個矮笨撚嘢係嘛？哎呀，你古天神，奪命鴛鴦鎖，問你死未？嚟咧！我知道依家你非常憤怒，作為一個戰士，衰喺我手上，講出嚟都笑死人啦！咩話？我唔係眼花係嘛？你居然夠膽嚟撻紅，睇唔出你人仔細細，膽都幾大啊！奪命鴛鴦鎖，鎖錯佢，我9級打你10級，用條脷都舐死你啦！你估係開玩笑？呢部好啦，個行貪唔到不但止，仲要擺送條命仔，你話咁又何苦呢？啲偷雞唔到食齋買嘅嘢，我以為得我出水人咁戇居先會經常做，原來你都醒唔到去邊個啫！哎呦，什麼泳衣？兄弟咬佢！